元朗嘅千裕咧，上一次第一輪銷售啊，咁啊反應熱烈啦，130零間咧，一日沽清啊，抽籤啊，大把客咧向裕買唔到嘅，事實嚟嘅，現場真係好多客買唔到。今次咧發展商再加推咗一座呢個有啲樓王咧向東南啊望翻內園景啊，咁啊唔錯嘅。當然有啲冇咁好景觀嗰啲單位咧，講緊12000幾蚊尺起步嘅，所以今日五哥再同大家睇下個示範單位，解構下拆解下點解佢第一 round 咁好賣咧？咁佢開咗個新嘅示範單位嘅404尺嘅兩房咁啊唔錯啊！你見到呢度404尺兩房，跟住個露台咧3合1露台。露台24，工作平台16，加埋40尺嘅。咁啊，依一隻積咧有咩好處咧？就係有個玄關位，你見到有個玄關位嘅，唔使直衝，唔使咁漏財好啲，幫你包翻啲財。咁你見到3.5米嘅特高樓底，依個我相信係好搶手嘅原因啦，係咪？咁有啲景觀冇咁好嘅咧，金鑽價單其實好克制發展商，12000幾蚊尺咋因為新鴻基其實簡單啲講，佢要錢我相信啫，佢冇同我講嘅。咁你見到呢個3米露台非常好用啦。咁你點解要錢咧？咁因為屯門南站5510伙巨無霸，仲有商場。你覺得新鴻基會唔會投？一期佢投咗啦，咁2期一定會投啦。咁所以真係要錢啦，5000幾伙大佬，呢啲仲唔係英雄必搶之地係咪？你見到啲房唔好影我啦，費事真係我唔係主角，間房先係主角。咁真係唔錯嘅房大。廳大404尺，如果你做2層更加好。啲示範單位咧，千裕你真係要讚佢，3個示範單位啲廁所都係乾廁嚟嘅，好用就可以啦。乾廁真係爭好遠噶嘛，你通風各樣嘢。咁跟住主人房咧，你見到係非常之實用嘅，404尺呢一隻。咁不過佢有啲隔音窗啦，咁因為佢附近都有啲路嘅，會嘈啲啦。咁但係值得一讚嘅，如果房嗰啲隔音窗咧，你喺上邊呢度開咧，唔會阻咗你地冇落地嘅，即係冇落到地嘅嗰個隔音窗。呢啲設計好啊，你未必要拆咗佢。但係聽嗰張咧就唔知你用唔用啦，將來因為佢落地嘅，呢個落地有隔音窗，咁會嘥位少少。咁順便嚟到咧，咁再睇埋之前嗰幾個示範單位咧，一併睇下啦。咁你見新鴻基咧都係 sell 3線3站優勢，即係講緊屯馬線呢個東鐵線北環線跟住再加埋呢個中鐵線佢都係咁 sell 你見到中鐵線未有住啦，呢啲中鐵線呢啲未有住啦，係咪先？咁跟住就出嚟呢中鐵線呢條未有住嘅，咁屯馬線而家有啦，北環線咧2034。咁所以其實呢個位你搭分零鐘一首歌嘅距離，一首歌嘅時間啦，搭車你去到呢個錦上路站同埋元朗站噶啦。咁跟住錦上路站將來駁通呢個北環線咧，去落馬洲方便，去新田方便，去呢個落河套區方便，皇崗口岸好方便跟住之後配合埋中鐵線出九龍塘都好方便。咁佢最重要咧，呢一個來源咧講緊係1.43個地積比，10萬尺會所加園林，有600米嘅跑步徑啦，室內即係唔係冇室內泳池嘅室外嘅泳池。咁今次有啲一座咧呢邊就向東南望翻呢一個草地嘅。OK 啦，門口一入嚟呢啲位咁可以其實你問我見到呢啲位咧，戶外健身室咁其實最重要就係佢地積比夠低，1.43地積比，10萬尺園林，566伙，你 share 啲呢啲仲要有啲多用途運動場我打下匹克球嗰啲嘢咁即係而家個個中意啦。最重要就係 sell 埋啲寵物友善嘅寵樂園，咁呢啲就唔錯啦。跟住前面就有個600米嘅跑步徑做咗個效果，咁有啲地俾大家去做下嘅。咁睇個有裝修嘅示範單位先啦，我哋喺個尾嗰度出睇咗呢個先啦，3房568尺，拎個出嚟招標而家有啲價錢㗎。不過如果依口價咧，3房就佢少咁但係價錢好唔好咧，就大家去自己自有公論啦。咁呢個露台細啲，38尺嘅3合1露台，最主要都係門口一入嚟擺咗呢啲慳位嘅雪櫃唔錯門口擺雪櫃，咁呢個廚房咪慳位咯跟住我哋喺個角落頭睇翻過嚟，哇，3.5米特高樓底就係咁好用咁你跟住個廁所即係廚房你可以整個玻璃咧去拖一拖佢，咁38尺嘅環保露台咁 OK 真係你問我不過3房咧568尺其實係實用嘅，真心講嗰隻積，但係個價錢咧你問我就佢唔係12000幾蚊嗰啲貨所以真係自己諗個價錢。
但係廁所係有窗嘅 ，OK， 真係呢啲嘢咧係做晒俾你嘅。最重要就係都有套廁啊。咁啊，依度上面有個維修窗咯。咁呢啲好唔好就因為本身咧依一隻積咧就貼近啲馬路嘅，所以都好多隔音漿喺度嘅。啊，咁你睇你中唔中意啦？啊，咁啊主人房啊，咁啊主人套廁都係有窗㗎，所以呢個568你中意嗰啲乾廁嗰啲咧，咁啊真係正咯。啊，因為佢568尺做到3房2個廁所，咁你真係3米半樓底，咁啊對邊度揾啦？係咪？咁我哋繼續行啦。啊，睇翻嗰個2房嗰個有裝修嘅示範單位喺隔離嘅，咁啊之前都睇過㗎啦。咁啊391尺啦，咁你見其實真係好用啊！擺個家私咧，依個值得睇嘅，即係你諗下，即係當然你實際搬入去，我諗3米半樓底好多人都會用盡佢啦，整2層啦，係咪？咁你但係依度冇啦，示範單位就冇啊，做咗純粹係擺咗啲餐台同埋擺咗啲梳化喺度啫，咁但係就唔錯嘅。咁你配合埋個呢個開放式廚房，到時正常人可能會整個 island 喺度啦，睇下你中唔中意啦。咁佢呢度做咗玻璃房，做咗玻璃房咧變咗書房，咁咪好用啦。咁跟住呢度洗手間咧，咁啊冇乜大改動咧，咁但係即係依邊咧就講緊頭先我講啦，6尺4床啊，呢啲擺到啦咁啊擺咗衣櫃喺度啦。其實同佢404嗰隻差唔多咯，咁你隻差唔多示範單位，但係都做3個示範單位俾你喎，即係計埋裝修做咗4個示範單位俾你喎。啲391尺，其實講緊依度係唔係好多火嘅咋，係咪？566火啊，所以新鴻基其實都今次呢個千裕嘅項目咧，佢都係用盡心思嘅。咁我哋喺個露台都入埋呢個冇裝修示範改動。冇改動、冇裝修嘅清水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啦，咁呢個就頭先391尺3合1露台38尺，咁你見到個特高樓底啦，最主要就係慳位咧，而家新鴻基都成日做嘅，雪櫃就擺喺另一邊啦，咁啊跟住依邊個廚房咧就可以唔使擺雪櫃嘅位喺度，咁啊慳翻啲位咯，咁啊3米半樓底其實你計埋慳位嗰地方咧都好好用。依隻積咧，你睇完，如果你現場睇咧，你就明點解千裕都賣得到，就咁好賣，就因為390幾尺，個感覺係似其他發展商嘅450尺啊。咁你好用啊！你見啦，391個主人房擺到頭先嗰張大床之餘，仲可以我企呢個位可以擺到個櫃嘅。咁你見到咁嘅低密度地積比1.43跟住10萬尺會所新鴻基嘅品牌加埋咧，佢可以今日你一首歌嘅時間就去到依一個錦上路站加元朗站隔離咧就有個義聯嘅商場嘅。咁你跟住有商場各樣嘢配套咁 OK 啦，係嘛？呢啲即係你今日住入去唔會話係好山卡拉啦，係咪站頂咁方便？就你諗下12000幾蚊尺，你都唔係諗住買站頂啦，係嘛？咁呢個千裕嘅今日再同大家睇下個示範單位，咁唔知你諗到點解佢大賣嘅原因啦？